OK 啊，其實係咪我贏啊？不過要 set 翻個腳架啫。阿奇都唔係好高啫，其實高你。阿奇得㗎，你呢個位。得啊，仲得啊！你哋可以買少少。你哋要大聲咯，你哋要大聲咯，先講嘢你哋。係啊，你哋講嘢啊！要大聲。喂，靚女去邊啊？邊個嚟㗎？咁黑嘅？不如佢直接爆啦，cut 咗喺度 cut，佢一直爆我啊！唔係啊，你話因為你個我感受喎，跟住佢走啦。唔係咁，你同杏兒嚟走㗎嘛？咁我同杏兒嗰陣時應該要講句嘢跟住走咯，你係要串親佢嘅。打機，你阿媽咁貴請我翻嚟陪你打機啊！而家有好多小朋友啊，都冇機會啊，去到俾人幫補習。你阿媽咁貴請我翻嚟啊，就係幫佢補習啊嘛！你而家都唔珍惜機會嘅，你知唔知你阿媽好貴咁樣請你翻嚟啊？仲要學，我想打 level dead 啊！你陣間就 dead 㗎啦，同佢講。嗱咁樣啫嘛。哦，唔係咁。梗係俾心機啦。啊好啊好啊。B 啊，好似咁唔開心咁樣嘅，係咪有心事啊？唉，我真係好唔中意我班屋企人啊！佢都唔知點嘅。唔緊要啦，你就我陪你啊嘛。係依樣啊！係啊，你成日都冇見啦。係啊，好掛住你啊！我哋陣間去邊度撐台腳啊？中意啊，乜都就上嚟啊！唉，如果我啲屋企人對我好似你對我咁好就好咯。有冇咪得咯？咁又係。然之，我知啊，真係看板都幫咁啊！低頭除咗。你唔好考慮有嚿骨，佢係咁做我呢嚿骨，即係好似一個嘢咁打你。係咪未補啊？原來你揾乜埋埋啊？你1蚊家用你都冇俾過我啊！我平時又要幫個仔交補習錢，又要佢。你做乜樣？其實都擺明係去打牌㗎啦。你想變個波場俾你睇啊！其實咧，其實失敗乃成功之母，所以我哋經過多番嘅嘗試之後咧，全部都係會成功㗎。我俾咁多錢你去補習，你就係咁樣同我嘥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唉，唔記得咗添。媽咪，可唔可以俾錢我出街啊？又問我，我都費事同你講啊！你即刻同我入去做埋啲家務啊，煮飯。就咁樣幾錢？呢個係以前嘅阿嘉。啊，因為咁啦，你走先啦，我唔話俾阿媽知㗎。而家嘅阿嘉可能朦朧咗。梗唔得啦，你點？不過睇翻以前，有少少反光，你睇下。哇！你啊！做完咩你？收聲！我哋咩？哦，你偷拍一個記者，好啦妹。你睇信唔計好啲定我喊？記者你我哋啦，我哋啦。我睇先啊！哇！你想點啊？冇望啊，冇望。我去旅行。好啊，我哋去美國揾來。Hello， 歡迎嚟到美國冒險樂園。我冇請導遊啊，唔好意思。你嚟到美國冒險樂園一定要有我呢位
冒險大嘢嚟㗎。好驚啊！呢個邊個嚟㗎？咁頻頻嘅做乜黑蚊蚊嘅你？做乜黑蚊蚊？我覺得你啲美國係白人㗎，你做乜黑蚊蚊？做乜黑蚊蚊？做咩有華人喺度嘅？做乜仲拍緊嘢㗎？哦，鬼掛住你啊！邊位啊？我唔想講。啊係，今晚曬台過嚟去邊啊？你中意啦。 OK。如果我啲屋企人，佢邊個嚟㗎？你係邊個啊？我咪益力多咯。你唔係認得我嘛？我哋今晚去唔去擦下腳啊？你中意啦。如果我啲屋企人，我哋都咁好就好啦。你做乜揀我真唔揀我？益乜嘢力多啊？我話我知我會員唔係咁樣做，你哋搞咩啊？係咪癲咗啊？黐線嘅嗰個人。幾廿萬買起你？邊個啊？呢個？幾粒都你加成咁？你拍後台啦。你而家拍成點啊？而家你冇機。過翻嚟啊你！即刻同我再拍過，同我翻嚟。喺嗰邊，喺呢邊嗰邊。馬人取能。咦？嗰邊係喊嘅，好黑喎！有個卡喎，好驚啊！不如我哋記得圖嚟㗎嘛，我哋過去揾下佢傾下偈啊！好啦，喂，炭晶，你點解唔開心啊？拍啦，驚啦。你做乜唔開心啊？做乜唔開心啊？我爹哋媽咪又負債，男朋友我7個男朋友都負債啦。仲有隻狗啊，我隻狗叫 Lily， 同埋一隻叫阿迪啊，都死掉了。好慘啊！我要敬拜你主，你愛為我生命，獻上我心，成為你的閃爍。做完啦。嗱，細佬，一世人兩兄弟，唔好話唔益你。今次煮埋碗麵俾你，好冇咁多爹啊！爹，揾阿爹啊！爹，揾阿媽。阿停車都咁樣。可以繼續。啊，真係大個，唔識佢咯，少呢個咪就係阿停車嘅嘢咯。阿停車嘢啦。即係阿爹我爹啦。唔好坐啦，走乜嘢？錄緊人啊！乜嘢啊？都唔係嗰邊，你第邊俾人睇啊？呢個我澄清，我要澄清，呢個係你家，呢個並唔係我車嘅。OK，我車嘅好好睇，我即刻俾你。好啊 BB，好啊 BB。聽到前面嘅觀眾，佢就係李家哇！李嘉裕呢個係。